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哋嘅新 channel，好城愛飛。而家係2026年嘅1月2號，新一年嘅第一飛。今次我哋嘅目的地係新疆烏魯木齊。我同小兵啦，加埋另外4個朋友，一行6人呢，會去當地自駕遊。講翻正題先，自從2025年4月國泰開通咗直航機之後呢，其實去新疆係方便咗好多嘅。逢星期一、四、六日都有飛機直飛。雖然係紅眼機，但係我哋今日呢就提早咗6個鐘頭嚟到機場。點解呢？因為今年小兵咧就升級咗做國泰嘅鑽石卡會員，當然要帶大家體驗下國泰嘅 First Class Check-in Counter 啦。國泰嘅鑽石卡同埋環宇一家綠寶石嘅會員咧都可以用呢個 counter 嘅。喺呢度咧最好嘅地方咧唔單止係唔使排隊，而係當你見到咧地勤人員好熟練咁將嗰個鮮紅色嘅 Priority Tag 貼上去行李上面，你係完全唔需要動手搬任何一件行李嘅。目送我哋行李離開啦，雙手即刻得到解放。再見啦行李，我哋新疆烏魯木齊見啦！搞掂咗 check in 之後，就係我哋今日嘅重頭戲啦。國泰嘅 First Class Lounge 出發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過完安檢，我哋就慢慢行去63號閘口附近啦。玉衡堂嘅頭等貴賓室個入口咧，就響63號閘口行前少少就會到。而玉衡堂商務貴賓室個入口咧，就要再行多少少，去到65號閘口嗰邊。雖然兩個貴賓室都好接近啊，但大家千祈唔好見到玉衡堂嘅招牌就衝入去啊！行到貴賓室門口，大家咧就循例打個卡，就預備開始入去玩啦。講開又講，今年國泰咧終於有個得整，而家頭等 lounge 會一直開到最後一班飛機飛走為止。記得25年嗰陣咧，其實我都搭過幾次紅眼機，當時玉衡堂咧12點半咧就準時閂門趕人走噶啦。如果坐夜機咧，就要轉場去日蓮塘 The Bridge。雖然日蓮塘咧其實都唔差嘅，但講到環境嘅質感，始終都係玉衡堂贏晒。無論係頭等定係商務貴賓室，呢度嗰種沉穩嘅木係色調，同埋嗰種令你整個人放鬆嘅氛圍，真係舒服好多，坐都坐得開心啲啊！入到嚟第一件事，千祈唔好掛住揾嘢食住啊！即刻衝入去按摩登記區域。點解要咁講？因為呢度嘅免費按摩係非常搶手嘅，一般咧都要等幾個鐘先有位，甚至如果嗰日 full booking 咧，就直接按唔到噶啦。咁呢度每一位客人咧，其實都可以揀一款15分鐘嘅服務，可以揀按腳啦、按肩頸啦，或者面部護理。雖然15分鐘聽落唔係好多，但你諗下，如果喺坐完長途機之後喺香港轉機，呢15分鐘絕對係回魂嘅 refreshment 嚟嘅。好彩我哋入得嚟早，成功登記到。登記完呢，職員會俾個響鬧機你，咁到時候呢，就會震機叫你翻嚟噶啦。搞掂晒最重要嘅任務，而家終於可以安心去揾嘢食啦。一路沿住呢條走廊直行，經過咗呢個航班資訊之後呢，行到最入嘅地方就係呢個 dining room 啦。咁呢，職員都好快手安排我哋入座。唔知係咪時間比較早嘅關係，其實裏邊都唔算好多人，所以呢，其實我哋都可以有好多位置可以選擇嘅。喺餐廳坐低之後呢，首先望下餐牌。今個月呢係有中國嘅紅白餐酒，咁我個人呢都係喜歡舊世界嘅多啲。跟住落嚟呢，就係見到三義公館呢個餐牌啦。咁不得不提呢，其實上年呢，佢應該係同都爹利館合作嘅，咁今年呢，就換咗三義公館。兩個餐牌我都試過，咁我覺得呢，今個月呢個三義公館嘅呢係更加出色嘅。另外咖啡、茶、酒水同埋其他酒精飲品呢，其實都一應俱全嘅。咁到阿拉卡 menu 啦，名物咧就一定係擔擔麵。但係今次咧，我想試多啲其他嘢，所以咧就冇食到佢哋嘅擔擔麵。反而咧，我就想講佢今個月個燉湯咧係真係非常之有驚喜嘅。咁我哋每人咧都叫咗個三義公館嘅套餐。首先上台嘅係開胃酒、口水雞同埋豆腐。咁開胃酒裏邊咧就有 tequila。雖然我個人咧就唔係特別中意 tequila，但好彩佢酒味唔算濃，飲落酸酸地，都做到開胃嘅效果嘅。成個套餐入邊咧，講到最驚喜啦、最搶鏡，絕對係呢個口水雞。平時咧食口水雞咧，多數都係配花生，佢呢度咧就改用脆米，口感咧即刻提升咗幾倍。加埋雞肉本身夠滑，配埋脆米嗰種卜卜脆嘅效果，軟硬交替，個層次感好豐富。至於個味道咧，佢係做到嗰種野味而唔係死辣，麻香好突出，辣度咧就剛剛好係提鮮，唔會搶晒雞肉嘅鮮味。就算平時唔係食得太辣嘅朋友呢，我都覺得可以輕鬆 handle。食完個野味嘅口水雞，梗係要飲翻碗靚湯潤一潤喉啦。呢個係松茸、粟生、雪燕、雲腿燉湯，聽個名都知夠晒滋補啦。你睇下，真係好足料，湯色清澈得嚟帶點金黃，證明火候十足。入口非常清甜，完全唔會覺得有味精嗰種後乾結。雲腿咧嘅鹹香就完美調出咗松茸嘅鮮味，飲落去好順喉，成個人暖粒粒。跟住呢個豆腐賣相係幾精緻嘅，上面有幾片食用花，
成件事即刻優雅咗。佢嘅大細咧就啱啱好，設計到咧可以一啖食晒，咁我就唔客氣啦。味道方面就清新路線啦，不過不失，豆味係有嘅，口感都算滑溜。喺食完濃味嘢之後，當清一清個味蕾，都係一個唔錯嘅小點綴。至於今日呢個麵包，佢敗筆地方就係佢今日唔夠熱，平時冇咁差嘅，但係今日硬掘掘咁樣。食咗咁多道前菜啦，終於都到翻三義公館個套餐嘅避風塘銀鱈魚。切開嗰陣呢，魚肉係幾厚身嘅，不過一入口，咦，坦白講，個避風塘味道真係好含蓄，甚至係失蹤咗。佢個炸粉同埋魚肉呢嘅質感，另外一種好熟悉嘅感覺，冇錯係有啲似食緊魚柳包嗰塊魚柳咁樣。作為主菜呢，佢係有啲令人跌眼鏡嘅。之後我仲試咗阿拉卡 menu 上面幾款唔同嘅食物，首先叫咗個周打魚湯，同埋嚟到國泰 launch 必飲嘅 Cafe Delight。先講個湯，質地係夠厚身嘅，飲落去味道都算正常發揮。不過喺呢個貴賓室入邊呢，其實好食嘅選擇仲有好多。呢個湯我覺得屬於唔叫都冇損失。如果你胃口有限，quota 不如留翻俾啲其他嘢啦。好彩仲有杯 Cafe Delight 作為國泰招牌特飲，佢真係從來都冇令我失望過。奇異果加埋椰奶，酸酸甜甜又夠滑。之後就到呢個和牛漢堡啦。咁其實咧唔同地方食和牛漢堡咧，水準都比較穩定嘅。先講半碟嘅薯條，水準咧就普普通通，唔係啱啱炸起嗰種脆卜卜。大家咧就唔使有太大期望，當係陪襯就算啦。至於個漢堡包咧係好食嘅，咁佢塊漢堡扒咧亦都夠厚身，咬落去咧亦都感覺到佢鎖得住啲肉汁，牛肉味咧係濃郁嘅，呢個肉質合格有餘啦。至於個包身，佢就行卡式路線，軟熟型。不過我就貪心啲，如果佢個包可以再看得脆口少少，再加上有芝麻香氣，再配上而家呢個塊漢堡扒呢，我諗成個口感嘅層次會再提升一層。而家呢個版本雖然好食，但味道完美。至於呢塊香煎大西洋三文魚配香草龍蝦汁，我係後悔叫咗嘅。至於如果大家想試下嘅，可以自己品嚐。呢個係意式牛肝菌馬鈴薯團子，咁佢味道係 OK 嘅，不過因為食咗好多嘢啦，之前所以都比較飽。咁食飽飽啦，我哋就離開用餐區，咁就向另一邊盡頭出發。咁嗰邊呢就會係酒吧嚟嘅，沿途我哋會經過洗手間啦，咁一個休息嘅空間啦。另外呢，再行前少少，我哋就會有一個自助嘅取餐區域嘅。咁其實呢，有陣時我哋唔想 dining room 入邊呢，都可以喺度攞啲嘢去酒吧嗰邊食。咁啊，餐酒啊，同埋一啲小食呢，佢都呢度一應俱全嘅。特別係呢，你會見到有咖啡啦，仲有就係佢嗰個雪櫃呢，有啤酒啊、汽水啊，同埋有啲果汁咁嘅。嚟到酒吧區呢一邊呢，我哋就揾個位坐。呢度最好嘅地方呢，就係可以充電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喺酒吧坐咗一陣之後呢，終於到我可以按摩啦。咁我就揀咗一個15分鐘嘅按腳，呢度就係佢嘅環境。咁咧記得呢，佢哋會問你要唔要個眼罩嘅，當然需要啦。按完之後呢，就可以慢慢又出翻去啦。師傅力度呢都係唔錯嘅。跟住呢，就講下呢個單人嘅休息室，只要同櫃台登記呢，就可以擁有呢個私人空間90分鐘。你睇下，真係有一張床俾你躺平喺度瞓㗎。對於轉機或者搭長途機嘅朋友嚟講呢，呢90分鐘簡直係救命。出邊人來人往，咁呢度呢就好安靜嘅，完全係另一個世界。雖然呢時間就唔算長，但都足夠你瞓翻個回魂覺，充好電。睇完單人休息室，我哋就睇下個淋浴間啦。毛巾、風筒都一應俱全嘅。轉機可以沖個涼呢，其實會舒服好多嘅。咁當然啦，我今次唔係轉機，咁但係呢，沖個熱水涼先上機，都係一件好好嘅事嚟嘅。好啦，喺休息室玩咗5、6個鐘頭，食又食夠，玩又玩夠，我哋預備上機出發烏魯木齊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呢條片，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，
撳埋個鐘仔上先睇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